都要抽下水啊！Just two。大家係咪見到咧？泰國嘅拳手咧做法咧有少少唔同啊！我哋做委固嘅儀式咧做得比較足多啲喎。大家俾到啲掌聲支持下兩位啊嘛！剛才一開始表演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介紹過啦，委固咧係非常之神聖莊嚴嘅一個儀式嚟嘅。兩位選手咧，佢經過一系列嘅舞蹈啦同埋動作咧，係祈求上天庇佑咧，庇佑呢場比賽順利啦，亦都咧喺度多謝佢哋嘅父母啊、師傅啊咁樣嘅喎，就相當之一個莊嚴啦、值得尊重嘅儀式嚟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係睇一啲正式嘅泰拳比賽嗰陣時候咧，一定要留意埋委固呢個儀式啦。而舞蹈裏邊咧，通常都係呈現一啲泰國嘅神話故事嘅喎，咁咧相當之有意思嘅。咁你見到咧兩位咧，真係做得好足，就值得大家俾多啲掌聲支持下兩位㗎。咁委固呢個儀式咧，喺最初開始表演嘅時候咧介紹過啦，咁咧就冇一定規定做幾多啊，做幾耐嘅，完全係咧靠選手咧自己嘅平時嘅一啲習慣啦，或者佢一啲以前係做開點樣啊，有啲咩人佢哋要尊敬啊，佢哋要拜一下咁樣嘅喎，咁咧大家都係一個非常之精彩嘅表演嚟嘅，大家會覺得好睇、好精彩啊！俾多啲掌聲兩位，好啦，交翻俾你嘅拳證。我哋今日嘅拳證係曾龍飛師傅，裁判係李偉樂師傅、呂善文師傅同埋李耀東師傅。係你係識做機啊？唔係。OK。哦，佢係可以。係佢用 Screen Station。佢都 last 幾耐，佢都仲係冇跌。咁 OK 啦，係 OK 喎。第一回合。掌聲兩位好唔好啊？
第一回入完。好，大家俾多啲熱烈嘅掌聲，我哋充滿。哇！係比賽即將再開始啦。第二個回合喐手。喂！台邊嘅朋友小心啲啊！盡量可以嘅話咧，離開個台邊遠少少，確保安全啊！第二個回合完。好，大家俾多啲熱烈嘅掌聲，我哋令即將開始。Final round, Yoko time. 梗係嫌大家嘅掌聲唔夠啊！大家俾多啲掌聲先好嘛！喺台邊嘅朋友咧，大家注意安全，盡量離遠少少啊！比賽結束。哇！辛苦晒兩位，請各位在場嘅朋友咧，俾多啲熱烈嘅掌聲，我哋兩位拳手咧帶嚟一陣咧非常之精彩、非常之娛樂性豐富嘅拳賽俾大家喎。啲 RJ 同埋醫生留一留步。我哋即將會咧宣佈呢一場嘅勝負㗎啦。佢哋影緊㗎嘛。有冇啊？嚟！喂。
我哋即將咧會宣佈呢一場賽事嘅勝負㗎咯兩位拳手請喺台中央。喎。好啦，俾啲掌聲兩位先。啲掌聲兩位其實表得非常之好精彩啊！ ，3個裁判都係一致嘅，打和。哇！雙冠軍。係雞大歡喜啦！咁啊，多謝晒兩位嘅。